喂啊，梁生。系边位？梁生你好啊，大山银行嘅林小姐，呢家方便倾两句，咪早排俾个电话你噶。早排俾个电话我。边度啊？大山银行。都有我电话嘅。系啊，大。咁啊，早排俾个电话你，你叫我唔得闲，叫我 call 翻俾你咁样噶嘛。哦。点解早排你会有我电话嘅？上排早排 call 嗰个形式联系到阿梁生你噶。call 你就知道我系梁生嘅。你同我讲，我咪当时话你唔得闲，然后我督咗你嘅时间，然后你同我讲翻你姓梁咁样噶嘛？咁样啊？唔使再打啲电话嚟啦，因为我 office hour 咧，我接到呢啲电话好骚扰。睇 comment 时间就到啦。Kara 问：一个人旅行系咩感觉？自由啦，唔使就人啦。自己中意几点起身就几点起身，去边就去边，食咩就食咩，系另一种感觉嚟嘅。咁当然啦，一班 friend 有一班 friend 去嘅，好玩嘅，我觉得。糖分超标啊，唔知你有冇饮水？可能冇拍到，小心身体啊，冰仔。可乐好唔健康，冰仔，我知道你对可乐始终如一，但一日两杯小心糖尿。多谢关心，但我真系戒唔到啊！我饮咗廿几年啦，即系你叫一个食咗廿年烟嘅人戒烟咧，其实真系好难。我尝试减少啦 ，cut down 下啦。过咗今日先啦。咁样入嚟接我。有陣時截的就係咁噶啦，你等咗好耐啦，跟住就會有一幫人，佢行前你少少，然之後截咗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。今天是三條街都破了。五位啊，請問好彩，原來大家都是差不多時間。今天是本世紀最熱那天的第二日，剛才我在黃室堡買了少許攝影器材，跟住上了的士，打算去下一個地方的時候，中途我多手開了個盒來計，誰知只有一個空盒，是這樣的，乜嘢都冇喺裏邊，但係說明書啊，有電芯添咯，好體貼。但係佢冇喎，主要買個咁。算啦，我哋喺呢度熄機啦，無心之失嚟啦。死啦！而家截唔翻的士添，遲到啦。我哋本身五點鐘去咧，好鬆動噶。但因為呢件事，俾多咗22蚊同埋要遲到。其實我對於遲到咧有三大戒條嘅，佢唔遲多過15分鐘。第二就係佢唔係遲咗之後先至打嚟話俾我聽我遲到。第三就係你要老實話俾我聽你真係遲幾多咯。因為其實遲到咧，某程度上你係間接緊話俾人哋聽，你自己嘅時間係寶貴過佢嘅時間。咁我呢幾年已經開始改變緊呢一個壞習慣嘅啦，不過都仲係會遲嘅，唔會好過分咯。如果我想一張卡係愛嚟放 WiFi 出嚟嘅，另外一張係愛嚟淨係用 minute 嘅啫，有冇得咁樣分㗎？近期旗艦機雙卡就 S 六或者 G 四、S 三、二 set 三嗰啲咯，所以。今天我買了一個新電話嘅，我平時就用 HTC M9， 我覺得它很好用。而家 so far 我用過 iPhone、用過 HTC、用過 Samsung， 我最愛其實 是 HTC 嘅。點解我會買呢一個 Galaxy S6 咧？冇嘅，純粹是因為它有雙卡的功能，即係呢一塊嘢，可以入到兩張 SIM 卡入去嘅，咁即係我可以同時擁有兩個 number 咯，同一部機。
我想開放多一個 number 出嚟，就係、是、同大家可以通下信嘅，可以你得閒可以 WhatsApp 我都得嘅。我應該會熄咗個電話功能啦，純粹淨係同大家喺 WhatsApp 嗰度溝通，用意就係愛嚟同大家傾下偈咯。咁你可能錄段嘢嚟，或者係 send message 過嚟，咁我就會用 audio note 回翻你嘅。